如果係想勸我嘅，唔使講。喂，葉 Sir，你記唔記得當年做你隻頭馬，成日同你頂到行，頂心頂肺，又成日賴嘢，係得你幫我拆掂佢嘅啫。但係而家你出事，我冇幫你拆，對唔住。撐唔掂啊！我唔想拉落水啊！我知你背後班人好惡好大，但係就係因為咁，你更加應該翻轉頭啊！你唔通成世想俾佢哋攆住啊？你冇利用價值嘅時候，佢哋唔會放生你㗎。你叫佢都怕聲口嘅時候，你問我點解要當差？我同你講，唔係我選擇咗做警察，係警察選擇咗我。然後你同我講，喂，當差嘅要頂住啊，好多風浪，好多誘惑㗎，要記得自己嘅初心。你講嘅句句我都入晒心，係你教我做人要行得正，企得穩，係你教我點樣做個好警察。你而家即刻上嚟，我講晒嘢俾你聽。我有嘅證據，要親手交俾你。我而家即刻嚟。小生，警察，咩事？唔係我，知啦嘛？問多次。你話喺葉 Sir 屋企門口見到一架可疑嘅白色車 CF9673，而家就喺現場揾唔到呢架白色車啊！現場有嘅就係兩個軍裝，聽到槍聲衝入屋，見到葉 Sir 頭部中槍，你就喺葉 Sir 條屍隔離，你點解釋啊？點解你要殺葉 Sir 啊？陳家傑，你唔坦白，我哋點信你啊？點解你會喺現場啊？我冇殺佢，嚟嚟去去都係講呢一句。點解你會出現喺現場？我喺碼頭見到葉 Sir。我想佢哋翻轉頭，我想叫佢自首，佢叫我俾啲時間佢，佢會俾證據我。咩證據啊？景順大廈大方案嘅證據，佢同景順大廈大方案有關。我知啊，佢係調查委員會嘅 member 啊嘛。佢收黑錢，唔止佢。仲係你老豆。你講咩話？葉 Sir 同我講，你老豆當年喺調查委員會嘅報告度有份造假，
佢都有收黑錢。你夠啦，陳家傑，你殺咗葉 Sir， 屈佢收黑錢，屈埋我阿爸，兩個人死人啦！你講咩得㗎啦？劉 Sir， 指紋報告出咗，葉 Sir 支配槍上面有佢指紋。城區叫交通部同事幫手揾架白色私家車，車牌 Charlie Fox 9673，睇下車主有咩料。收到。阿蕉，你去啟德公眾碼頭睇下 CCTV 有冇影到家傑同埋葉 Sir、海晴、輝仔，你哋去家傑屋企睇下有冇料到。Yes sir。 Yes sir。你嚟做咩？情人，情人， Beyond 嗰首啊！盼望你沒有為我又再度暗中偷涼。陳家傑，你咩意思啊？你係咪變態㗎？咩意思？我去到安全屋，點解你屋企擺滿晒我啲嘢啊？唔明。啲嘢係一模一樣㗎，你唔知？咁啱啫。咁啱啫。呢張相做咩？點解貼埋我同你一齊？點解釋？我想了解你多一啲。你變態㗎！你以後唔好做埋啲咁無聊嘅嘢。仲有，如果真係你殺咗葉 Sir， 我一定唔會放過你。海晴，劉 Sir， 你出翻去先。Yes Sir。佢唔知我掛住佢兩母女。你唔講佢梗係唔知啦。不過你冇得怪佢嘅。當年佢由 CIB 轉嚟重案組，冇人睇好佢，得一個人話佢掂，嗰就係葉 Sir。後尾葉 Sir 仲踢埋佢入我組添。遲啲啦，遲啲你相認翻之後，佢會明嘅。點明啊？話佢知佢老豆係個殺人犯，
我叫你揾啲料，揾到未？葉 Sir 屋企揾唔到你所講嘅證據，碼頭嘅 CCTV 亦都影唔到你同阿葉 Sir 嘈過，所以葉 Sir 把槍上邊你嗰啲指紋，暫時係冇合理嘅解釋。架白色私家車，車牌假，要揾到都好渺茫。不過而家最大鑊嘅係，你聽日要過堂。咩話？你答案聽日要過堂。我用陳家傑嘅身份過堂，點過啊？穿硬煲喎！放我出去，我自己查。我放得你走，我放咗你走啦。而家涉嫌謀殺嗰個係葉 Sir， 高級助理處長，全世界及到實㗎。你俾時間我一定會幫你搞掂佢。邊台有個粉嘔啊！麻煩你即刻 call 白車。阿醫生，個病人咧就吞咗個匙羹落肚，咁已經攞翻晒出嚟㗎啦。好，交俾你處理啊。好，唔該。黃志雄，神區，送低佢過去先。Yes sir。啊。喂，做咩你？喂，喂，唔好玩嘢喎！喂，姑娘佢做乜嘢？喂，你睇住啊！我搞過先。喂，佢點算啊？唉，等我嚟啊！你睇住啦。我家傑哥你真係好嘢啊！好啱唔啱我呢度？你教我點洗啦！注意，收落發現麥志雄。你喺樓上。Yes sir。神區，你點啊？喂，神區，張 Sir， 家傑走得咗。封晒所有出口，唔可以俾陳家傑走啦。仲有，小心麥志雄，佢都喺現場。而家呢度所有出口都俾你啲伙計封實晒，呢度係你唯一嘅出口。啊！你班伙計真係離晒譜啊！竟然懷疑你殺葉成，我都戥你唔抵。你係咪知邊個殺葉 Sir？ 葉 Sir 你個鼻咁靚，冇理由自己聞到啩？嗰班人做咗咁多陰質嘢，早就應該俾天收啦。嗰場火簡直係人間煉獄。我同你一樣，
我淨係想知真相。既然而家我哋嘅目標係一致嘅話，要揾佢哋出嚟，不如我哋合作啊！冇得傾，我係兵，你係賊。你真係仲以為自己係姚 Sir 啊？一支公連炮都冇支，全世界嘅差佬喺度刮緊你。你係通緝犯嚟㗎，個世界就係咁㗎啦，好多嘢冇得你揀。不過咁，總會有好人幫你嘅。老闆，南美嗰筆錢我拆散咗，用幾間離岸公司嚟 cover， 就算冇咗葉城放料俾我哋都冇問題。咁東南亞條水咧，啲人頭一向由葉城睇開，佢有警察啲內線，我哋冇人接到手㗎喎。嗰邊咁多窿路，實有計嘅。早2年，孟加拉央行俾班黑客動咗1億美金，聽聞有8000萬經東南亞嘅賭場轉咗出去。嗰邊賭場我有人外搞，咪住，賭場嘅監管不嬲都好嚴嘅喎，尤其是喺貴賓廳，一個籌碼、一張支票，全部都有 record， 好易斷正嘅。咁你有咩高見啊？你唔見我一直做緊咩咩？投資藝術品，低風險高槓桿，條數幾大，個價幾高，全部我哋自己 mark 㗎。好，咁我睇下佢數貨。你唔介意抽埋我玩啊嘛？唔介意，不過 art market 不嬲講嘅係眼光同埋品味，都要啲時間浸下㗎。如果有啲人平時連畫展都好少去，成身銅臭味，隨便踩入嚟，好容易惹人思疑㗎。搞到老闆就唔好啦。你咩意思啊？好啦，阿莊嗰份，其他人唔好掂。醫院走甩個差佬查到未啊？條差佬叫陳家傑，係西九重案嘅，不過係個散仔，算佢唔好彩啊！幫我哋做個替死鬼。你而家即刻上嚟，我講晒嘢俾你聽。我有一件證據，要親手交俾你。兩樣嘢，證據同佢條命。收到。證據咧？攞翻啲證據出嚟！老闆啊，我仲未查到證物係乜嘢。今次啊真係養狼狗咬心口，估唔到條仆街喺度反我哋。唔理你用乜嘢辦法，一定要揾到件證物，唔可以落喺差佬手上。知道，老闆。
喂，張 Sir。CIB 通知我哋，啱啱有街 cam 影到家傑，見到佢喺葉 Sir 屋企附近，我哋而家過去。收到。咁高興啊喂！喂，葉 Sir，啊？咩？飲酒啊？戒㗎啦！你酒燒雞嚟喎，戒酒？幾廿歲冇 quota 啊！我哋珍藏送晒俾人啦，屋企一支酒都冇啊！而家。咁勁嘅，可以錄影啊！葉 Sir，攞把手我打俾你。陳家傑，冇喐，踎低，踎低啊！跟我翻去。我唔跟得你翻去噶。係你殺咗葉 Sir。我冇殺到葉 Sir， 我冇殺到。我唔係陳家傑，我叫楊光耀。我係1993年嚟噶，我1993年查過犯，追過犯入個 lift 度，然後墮 lift 嚟咗2018，嗰陣你3歲。我唔知你講咩，跟我翻去。你係咪對6歲之前冇晒記憶？因為你6歲嗰陣遇到單交通意外，你失咗憶，食藥。我唔知你講咩，唔理你係陳家傑定楊光耀，跟我翻去。葉 Sir 真係唔係我殺㗎。我冇殺到葉 Sir， 俾啲時間我證明俾你睇。陳家傑，你企喺度，你再喐我就開槍。我唔係陳家傑，我叫楊光耀，我係1993年嚟㗎。呢條友啊，乜都唔肯講啊！佢冇手機冇證件，淨係得部 call 機同一把瑞士刀。拖機咩年代啊？因為你6歲嗰陣遇到單交通意外，你失咗憶。食藥。蛋包飯喎，冇興趣。上次咧見到隻手上面有個疤喎，點整親啊？細個整親啊？細個屋企火燭，唔小心俾玻璃界到。見你咁硬淨，處理咗啊？我唔係處理咗，天結咗。
星瑤，呢張相係幫你擺滿月酒嘅時候，委託幫我哋全家同埋葉 Sir 影嘅。係當時我啱啱做爸爸，乜嘢都唔識，抱住你嗰陣啊，我覺得好重，唔係因為你捉魚啦，係因為我覺得責任好大，好大。但係我又覺得好幸福。嗰陣我以為我仲有大把時間去學習點樣做一個爸爸，但係我點都諗唔到嗰晚8號風球，我為咗追查一個連環殺人案去到美神閣，喺部 lift 度暈咗，一醒返我就嚟咗2018年。我好辛苦先揾到你，但係你已經完全唔記得我啦。原來當年我失蹤之後，你媽媽一個人養大你，揾咗我好幾年，結果遇到交通意外，佢離開咗。當時你得6歲，受咗太大嘅打擊，完全失去咗以前嘅記憶。我唔敢想像你當時係點，突然間冇咗爸爸媽媽，你一定好驚、好傷心、好無助。或者個天攞走你嘅記憶係啱嘅，等你唔使咁痛苦。你唔記得以前同我一齊嘅事唔緊要，我記得就得啦。我唔係要你認返我只係想你知道我冇講大話。呢件事偉濤同埋天明一早就知道，你唔信嘅話可以問佢哋。我喺你媽媽嘅墳前等你。劉 Sir， 陳家傑真係1993年失蹤嘅楊光耀，係咪啊？我知你好難接受，但係呢個真係事實。家傑真係你阿爸。一嚟要你接受咁多嘢，我知道好難。我當初睇到呢個新聞嘅時候，我都接受唔到。但係呢個的確係事實，我哋改變唔到。而事實上，你真係我個女嘅星瑤，你記唔記得？你而家同我講呢啲嘢，你想我點啊？我唔係想你點啊！我係想同你證明我唔係走佬。我做嘅所有嘢都淨係想揾出個真相。葉 Sir 副眼鏡拍到個地下錢莊，我記得個竇有幾個外賣膠袋，寫住中記，間鋪應該好近個竇。個男人同阿葉 Sir 講，有個老細俾我打佢。嗰個男人可能係個 key man 嚟㗎。我哋可能會揾到景順大廈大火嘅主謀。我憑咩相信你？呢度有追蹤器，可以連接你個手機，你隨時可以揾到我走唔甩。你知唔知道你而家係逃犯？我係警察，我點放你啊？
我喺佩奇面前發誓，我同你講每一句都係真。若果有半句假話，我呢一世都翻唔到去見佢。喂，天文台報料，柳 Sir 去咗9樓，好似俾大 Sir 照肺啊！唉，柳 Sir 連續2次俾家傑走甩咗，呢隻鑊咩硬噶啦？馬 Sir， 馬 Sir， 坐低。嗱 B 組咧開緊2壇嘢，唔夠人。柳 Sir 暫時咧過咗去幫手。呢單 case 咧，張 Sir 你將會負責 report 俾我。Yes sir。另外，阿葉 Sir 出事嗰日，究竟發生過咩事？去過邊度？所有嘢同我查一次，一條線頭都唔會放過。Yes sir。 Yes sir。 Yes sir。 All right。張 Sir， 咩事啊？張 Sir， 我諗過啦，陳家傑講嘅事未必信唔過。你指邊樣？案發當日夜晚，陳家傑同葉 Sir 喺啟德公眾碼頭見過面，好似仲發生過爭執。家傑叫我哋去碼頭 check 個 CCTV， 根本冇料到。如果佢想誤導我哋嘅話，呢點根本講唔通。你係覺得陳家傑冇講大話？但係之前 check 過葉 Sir 手機嘅 GPS 記錄，佢冇去過碼頭。咁有冇可能喺呢段時間入面，葉 Sir 嘅手機係熄咗，所以冇定位？按照 GPS 記錄，葉 Sir 喺出事之前3個鐘，佢去過浙江街45至48號，逗留咗20分鐘。呢點好唔尋常。附近有冇街 cam？ 有，不過整緊。我建議我哋去洗樓，睇下揾唔揾到咩線索。好啊，去浙江街望一望，睇下有冇料到。Yes sir。海誠，點啊，張 Sir？ 點解突然之間咁信陳家傑？冇啊。一定有。有啲咩唔怕同我坦白啊？我見過陳家傑，佢同我講，佢嚟自1993年，佢仲同我講咗好多嘢。佢話我係佢嘅，佢有冇講咩啊？係佢俾料我嘅。佢喺葉 Sir 嗰副眼鏡條片入面見到地下錢莊有宗嘅外賣袋，間鋪喺附近。咁佢而家喺邊啊？佢嘅 GPS 定位。咁大嘅事你先同我講。Sorry Sir， 我相信陳家傑冇殺葉 Sir。如果佢可以幫我哋揾到真相，我認為可以試一試。嚇！快啲啦！我哋介紹唔係今日。好啊，好啊。4盒叉雞飯外賣。喂，哥仔，借個火洗洗，好嘛？唔該。哥仔又係你啊！下次打電話落嚟，送浸佢都得㗎喎。係啊，唔使唔使唔使。
神區阿招，你哋45號，我同海晴係47號，輝仔留喺車度及實，出發。馬哥今日咁遲嘅，餓死人咩？你唔發快啲開工啊！咁多嘢講，有啊！張 Sir， 我哋睇過晒4樓冇料到，而家上5樓。喂，富哥，預埋你喎。張 Sir， 發現target上緊樓，但係唔知去邊層。你仲敢嚟嘅喎？傾嘢啦！傾老母啊！開頭傾嘢。傾嘢啊！傾嘢啫！你個死差佬咬住唔放，想點啊？你班仆街懟冧咗葉 Sir 啊！屈我受晒，逼我冇路啊！差佬都刮緊我啊！我淨係上嚟傾嘢咋，揾你老細睇有冇水腳咋。傾？仲有咩好傾啊？除咗副眼鏡，葉 Sir 射咗其他料俾我啊！仲有麥志雄個電腦，你老細應該想知佢喺邊啊！唔好諗啦，冇時間啊！北京仔下面擺緊兵啊！我帶到你走唔甩啊！大家一鑊熟啊！馬 Sir 有料到，
發現懷疑拆兜，浙江街47號，未知人數，估計有火力，附近係民居。唔好喐住，隨時爆喎，等 backup。Yes sir。唔係玩嘢。唔好喐啊！收到。散水過了。行啦！樓下冇路走啊 ，call 架車喺隔離大後門啦。使你搞，行啦！神區咬住前面架黑色七人車。收到。我係重案組 SID 張天明，幫我 target 一架黑色七人車 ，Charlie Hotel 868，浙江街往旭日街方向。左邊。張 Sir， 陳家傑喐緊，去緊唔同方向，使唔使跟？喂，收到。老闆願意交你呢個朋友，但要收到見面禮先。咩見面禮？葉城留低嘅證據，仲有帶我去見林志雄。見到你老細，我自己同佢講。證據喺度啊！行啊！
唔好追！我放我跟蹤器。你兩個同我返差館，好好解釋呢件事，我都唔知點查。喂！真係條友殺咗葉 Sir， 開緊蹤器。走，小姐。收唔到啦。扣水警。阿 Sir。我想安排陳家傑即刻復職。阿姨唔係佢殺啫，但係程序上佢要過一過冷河，加一格。但麥志雄講到明要同家傑聯絡，如果冇咗家傑嘅話，我哋要斷晒所有線，做個殺手啦。如果冇咗家傑嘅話，我哋咩都冇㗎。喂，阿 Sir， 記者到晒，隨時嚟得。得，我落嚟。嚟。阿 Sir， 地下錢莊呢單案，家傑幫你唔少啊，有冇得傾下？做事有規有矩㗎。阿 Sir， 你有辦法嘅。嗱，你寫個 report 俾我，呢單嘢你幫我 lead 翻，睇住啲細嘢，唔好再下一次。知道。係翻嚟。家傑，翻嚟啦！之前一啲誤會，我哋當粉筆字抹咗佢啦，好冇？點啊？仲有冇痛啊？痛啊！還翻俾你好冇？怕佢咩？我補一拳添啊！抽水，劉 Sir， 歡迎你歸隊。啊，講翻正經嘢先。刮到料，問咗船家啦。船家話：尋日嗰段時間得一隻遊艇係出海嘅啫。而個遊艇個註冊人個名叫石達志。咁巧，佢個疏堂表哥就係地下錢莊個單位個業主。佢表哥應該用嚟祭旗嘅啫喎。石達志應該就係揸莊嗰個。石達志以前係立法會議員，仲係當年京信大火案調查委員會其中一個 member。海晴，喂？喂，有翻 signal 啦。咩位置啊？警署大堂。大堂。家傑，點啊？跟蹤器顯示喺呢度。劉 Sir， 頭先有個速遞員留低封信俾你。家傑。喂，收到。發現屍體，做下碼頭。老闆，你放心啊，小問題嘅啫。啲錢當我哋跌咗咯，但我保證唔會有手尾跟。嗯。陳法醫，有冇咩發現啊？嗱，我初步估計咧，佢係主要死因係後腦中槍，跟住再俾人哋推落海。你留意下佢膝頭嗰個傷口啊，我唔排除當時咧
佢係跪喺度，然後個兇手喺高角度向佢嘅後腦開槍，所以個子彈咧由佢嘅後腦入，下顎出。後腦入，下顎出，似係社團行刑式開槍喎。石達志咁樣俾人爆頭，似係俾人發現我放喺佢度嘅追蹤器。陳 Sir， 你個手傷滲晒血，咁樣噏住好容易發現，攞啲繃帶俾佢。哦，好。唔該晒。冇嘢嘛你？冇事。唔該晒。唔使等我喎，平安槍嚟嘅啫。唔係我等你，係張 Sir 要揾你。一 team 人齊上齊落。喂，恭喜晒喎，姚 Sir！麥志雄，終於做翻差人啦，重獲自由啊！當然你冇份㗎。我哋咪醫院講好咗，一齊揾答案啊嘛！你咪查緊石達志啊？佢係咪我哋要揾嘅人啊？你冇搞錯啊！唔係一齊揾答案啊！我同你唔同路啊！哦，咁啊，咁就各有各做啦。喂，咩情況？麥志雄講咩？佢知道你查緊石達志。石達志啱先啄住啫喎，跟咁貼。你好啊，石生，我係麥志雄。我好似唔識你喎。咁你識唔識得佢哋啊？冇，想同你玩個遊戲啫。Truth or Dare同過三關，你揀。哦，係喎，你冇手玩喎，咁冇得揀。一係講真話，一係接受懲罰。當年你為咗收購景順大廈，就揾人去放火去嚇走嗰班居民，仲要收買埋獨立調查委員會嘅人。明明係縱火都可以俾你講成係意外，哦，係咪咁啊？少少意思，收咗佢。唔好意思，石議員，我唔收得。呢排用喺手中辛苦啦，呢啲係市民嘅心意，你咪當捐款咯。我哋有守則，唔可以收受捐款，更何況要揾出大火嘅真相，係我哋職責應份嘅。張總務，我返消防局做嘢先，唔阻你。大東圈，張總務，你撞嘅成日都。天明，轉下過嚟，你好嘛？我係石 uncle 啊，你爸爸朋友。Uncle。乖，我有份禮物送俾你喎，遙控船中唔中意？中意。誒，天明，唔好亂咁收人禮物啊！少少意思啫，冇惹啲小朋友失望啊！爸爸同你買雪糕食好嘛？好啊。好，起身，我買車走。如果呢個世界上樣樣嘢都有價，明碼實價，均均真真，咁咪幾好？石生，你真係好識計數。咁我有個數學題想問下你：一個人害死咗39個人，咁唔知應該喺佢身上面開幾多個窿先至啱數咧？喂，你究竟係咩人？景順大廈同你咩關係啊？
我知當年你都係個議員仔嚟嘅啫，你邊有咁大本事可以做到咁大壇嘢啫？背後一定有老細嘅，係邊個？True or dare？ 既然你知道咁多嘢，你應該知道，你再踩落去對你冇好處。如果我有咩事嘅話，我唔相信你都冇命查到真相。張 Sir， 保安公司有職員報警，石達志嘅私人保鏢俾人打暈咗，職員將 CCTV 畫面 send 咗過嚟，懷疑係麥志雄。阿 Sir， 我已經講過，我唔識邊個麥志雄，亦都冇見過佢。麻煩你哋唔好再騷擾我，我趕住翻公司開會。石生，你公司樓下而家好多記者等緊你。如果你想我喺鏡頭面前邀請你翻差館嘅話，我唔介意。我想坐翻自己架車。好啊，介唔介意我搭順風車啊？石 uncle， 好耐冇見。我哋今日第一次見面啫喎，張 Sir。係咩？我諗我認錯人啦，唔好意思。石達志先生，喺2014年，你將浙江街45號福運大廈11樓 D 室呢個單位，以低於市價40% 轉售俾石偉忠，即係你堂大佬，係咪啊？係。我哋查到一個地下錢莊，經常進行洗黑錢活動，你知唔知啊？我都係睇新聞先知道。你堂大佬買咗你單位冇耐就移民咗去馬來西亞，睇唔到佢同地下錢莊有啲咩拉能。我哋懷疑有人喺幕後操作。咁你真係查清楚，我都唔想有啲咩誤會。我哋喺祖和坑碼頭發現一具浮屍，死者懷疑係俾人殺咗之後抌落海嘅。而案發嗰日，你嘅遊艇喺同一時段喺附近出現過。我都會成日揸船出海嘅，但係我唔知道嗰邊咁危險喎。咩林啊？咁你真係着緊啲，快捉到兇手。如果唔係，我哋好危險嘅。呢隻老狐狸你放心，唔容易對付。我哋一定會盡快捉到兇手嘅。你兩個出去先，等我嚟啊。Yes sir。Yes sir。張 Sir 點解瞄咗個聲啊？警訊大火案調查委員會睇返當年嘅會議記錄，我阿爸張強一路堅持長科有可疑，直到你帶走我嗰日，我阿爸突然之間就轉軚，話長科係意外，係你利用我，逼我阿爸揞住良心講大話，係你害死佢。阿 Sir， 我諗你真係認錯人，我從來都冇見過你。不過照頭先所講，我有個睇法。如果當年嘅你唔係貪心、貪玩、貪隻船仔，跟陌生人走咗去嘅話，可能你阿爸會俾人攆住。所以我認為害死你老豆嘅，其實係你。講乜嘢啊？講咩啊？講多次，講到你講兩次啊！冷靜啲啊！放啊！係，我要投訴佢，我要投訴佢啊！扮咩啊？冇扮嘢啊！冷靜啲，冷靜啲。唔好攞啊！
石哥，我投訴佢，我投訴佢啊！對唔住兩位，今次我啲伙計衝動咗。我唔會就咁算。我識你哋好多個大 Sir， 我一定要投訴張天明。我睇下以後點升職。一哥我會揾佢傾偈，再有需要揾我老公幫忙俾資料嘅話，麻煩按照正常途徑同秘書 make 個 appointment。做咩啊？幫我啊？你記住我名啊！張天明。對唔住兩位，我保證今日嘅事唔會再發生。保證？你連下屬都未管得掂啊？點保證啊 Sir？我請你翻去先。Yes sir。天明，你做乜嘢？我問你做乜嘢？做咩要標咗條聲 ？Sorry sir。阿晴，睇住佢。Yes sir。張 Sir， 張 Sir， 海晴，右邊睇下。張 Sir 架車啊！張 Sir， 有啲咩事，我哋一齊分擔。我阿爸在生嗰陣，同我媽講過，就算有機會，佢都唔想葬喺浩源，寧願將啲骨灰撒喺呢棵樹嘅附近。嗰陣時，我哋以為佢係想近返消防訓練學校，但係到咗今日，我終於明，佢唔想葬喺浩源，係因為佢覺得自己唔配。係咪石大志同你講咗啲咩啊？20幾年前，我見過石達志。哇，係好犀利喎！天明，認唔認得我啊？石 uncle。認得。你爸爸咧，我帶你去玩遙控船，好冇？好。嗱，天明，呢份禮物送俾你。爸爸話唔可以收人哋嘅禮物。咦，天明你好乖喎！不如咁啊，你又送份禮物俾我，咁我哋交換禮物，好唔好？好。咁樣啊，我要呢個。好啊。石生，同爹哋 say hello 好唔好啊？好啊。石 uncle 話帶我出去玩遙控船啊，你快啲嚟啦！天明，你邊啊？天明佢好乖啊，你俾佢玩陣啦。開完會，我親自送佢翻嚟。After investigation for several days, we couldn't find any suspicion involving any crimes. The fire, it was purely accidental.
If the police believe the fire was an accident, what about the fire department? Officer Jung, will you share with us the findings of your investigation? Officer Jung. After investigation of days, we found no evidence of arson at Kingston Building. The fire was purely accidental.英明，冇整親啊！冇整親嘛？冇事啊？謝達志講得啱，係我貪玩啊，係我害死我阿爸。張 Sir， 你唔好再責怪自己啦。你越係唔冷靜，就越難應付啲罪犯。條仆街諗過度過㗎，擺明要你嚼佢啦。好彩及時撳得住咋，如果你俾人停職，點查佢 ？Sorry。So Mary 啊，撐你啊！無論點都好啦，起碼你知道你老豆冇收到黑錢啊！盡心盡力保護你同你屋企人，應該為佢驕傲。幾灰都好，最多退半日啦，頂住啦！